無論你係 K 歌之王或者係沖涼房歌神，呢度都係你嘅舞台。Melody 全場大合唱，好歡迎你繼續守住喺 Melody 收聽每逢星期六中午12點鐘開始嘅 Melody 全場大合唱。你好，我係 Nicholas 翁書維。預告翻啦喎，嗱，今日嘅 Melody 全場大合唱咧，依然都有阿 Vic 張雨晨嘅訪談 Part 2，OK？ 嗱，阿 Vic 咧就喺節目當中再次同大家分享佢自己喜歡聽嘅歌曲，究竟有啲乜嘢呢？今日2個鐘頭嘅節目就唔好錯過啦！今日 Melody 全場大合唱依然有 Vic 張雨晨。我想問一個好殘忍嘅問題啊，係 Coco 定阿 May？ 點解咁嘅？因為我諗緊你今日會唔會介紹 Coco 嘅歌啊嘛？但係冇喎，仲未喎，咁樣你突然間又介紹咗阿 May 走去咩嘅呢？邊首歌啊？我想點佢嘅《哭不出來》，好聽啦，係啊 ，Coco 定阿 May 啊？唔同嘅。嗱 Coco 咧，係如果俾我揀嘅話，Coco 啦，梗係 Coco，因為可能係我覺得同 Coco 嘅一個認識咧係一件好我自己真係從來冇諗過嘅事情。以前喺學校比賽嘅時候，都仲會唱 Coco 嘅歌，他在睡前哭泣。哇，好難啊，真係。係啊，呢首係我會比賽會唱嘅歌，同埋有時表演啦，即係會唱啲大啲，因為真係好正啲成個歌。同埋直至有機會見到佢嗰一刻，其實係覺得自己係咪真係發緊夢啊？同佢講嘢，跟住同佢一齊工作。跟住直接變成朋友，可以電話聯絡嘅時候，其實呢件事情係好難以置信嘅。所以其實到依家呢，即係喺我心入邊呢，其實佢仲喺度。我知係因為我都仲有 keep 住所有佢嘅 voice message， 所以我係有時候當我覺得我好需要力量，我好需要呢個力量嘅時候，我需要佢嘅鼓勵嘅時候，我就會 play 翻佢嘅 voice message，因為喺佢嘅 voice message 上面，其實佢每一次都係俾咗好多鼓勵，好多愛我。但係當你聽到呢度，你唔會即係突然間好 miss， 然之後會流眼淚，會喊啊？有時會嘅，係啊，有時會。不過咧，即係佢喺我哋心咧，即係我覺得佢對於所有 Coco 嘅歌迷啦，我覺得佢係一直係喺我哋嘅心 continue 係 live 落去，佢永遠深存喺我哋係啦，佢係唔會離開嘅。雖然佢即係唔喺度，但係佢啲歌同埋佢每一個造型、每一場演唱會講過嘅每一句說話，都係繼續去影響住好多生命。如果有即係你有冇啲說話咧？你係未曾想同 Coco 講嘅，而家可唔可以同佢講？Coco， 你仲爭我一個簽名啊！我嗰張碟買咗，你講，我下次回來幫你簽，我下次回來幫你簽。Coco， 你還沒簽，快點哦！沒關係，我們留着，已經簽在心裏面就好了。好，張雨晨第4首歌我哋就嚟聽 Coco 嘅歌啦。Coco 嘅歌我最中意，其實係一首叫做《暗示》。我覺得呢一首歌呢，佢真係無論係喺寫嗰方面呢，我覺得係佢唱嘅時候，佢真係唱出咗一個，當你好中意一個人，但係你唔敢同佢講，亦都好驚同佢講，因為如果同佢講咗，你會驚失去咗呢一個朋友，因為你唔知佢俾咩反應你啦嘛。係啦，因為被拒絕傷害嘅係自己，但係佢真係你唔知佢唔拒絕或者乜，佢可能直接唔當你朋友噶啦，就係有啲危險就唔聯絡。你唔想要呢個感覺出現。係啦，所以變成咧佢會即係撳住佢自己好中意嗰個心咧，去接受咗你，去認識你，去同你繼續做呢個 friend， 或者你當對方咧哇拍拖啦結婚啦，或者你仲係要壓逼住呢個心咧去祝福對方，所以我覺得佢有將呢一份無奈同埋心痛唱出嚟。咁你即係喺你嘅生長環境當中或者歷程當中，有冇咁樣嘅經驗啊？一定有，一定有，我相信有。Okay. 但係我覺得嗰一刻咧，就係我後悔我冇講出嚟嘅，我後悔冇同佢即係冇話俾佢知，因為我嚟唔切得到個答案之前，佢就唔喺度啦。唔喺度，係你已經唔喺度啦，係啊，所以
所以我到最後我唔知道佢對我嘅感覺係乜嘢，因為佢會 message， 即係會 message 就係，咦，你今日冇嚟接我放工，你唔掛住我嘅咩？佢會咁樣，但係平時出去嘅時候又唔似係情侶，所以佢淨係可以減喺 message 當中留講咯，即係可能即係面對面嘅時候佢就唔會講咯，嗰種唔敢咯，係咪？但係因為我又冇好 straightforward。即係表達或者係暗示俾佢知道就係我好其實中意你㗎或者咩，所以我都係 keep 翻一個比較 cool、比較冷靜，同埋成個人係比較冷啲嘅，所以變成我都冇機會話俾佢知，同埋我唔知道個答案咯。所以我覺得就係呢個係曾經嘅經歷咯，所以導致而家嘅我係個真係會中意嘅時候咧，我會話俾對方知，我話嗱。講明先，你未必要接受我嘅， okay. 但係就係你唔可以唔當我 friend。嗱，我係中意你嘅，但係即係我都可以接受我哋淨係做 friend， 我一樣會對你好，一樣會錫住你嘅。但係我都想同你講我心裏邊嗰句說話。係啦，我都係中意你嘅，但係如果你中意我嘅話，哇，恭喜晒，我就可以喺埋一齊。但係如果你唔中意我嘅話咧，你唔使唔接我電話，我唔會煩你嘅。咁我會講到明。哇，好直接啊！冇辦法啦，因為經歷過啦，唔想失去咯，係啦，真係。咁至少對方知道，原來佢係中意緊自己，咁我都自己識得去 control 住個唔好越界咯，係啊。第五首歌張宇晨會揀咩歌咧？第五首歌啦，我想要聽呢一首咧係梅艷芳嘅歌。梅艷芳咧真係又係另外一個級別嘅女神 Diva 啦，係啦 Diva。我想要同大家介紹嘅呢首就係《烈焰紅唇》。點解咧？呢首歌咧講真，我第一次聽呢首歌嘅時候，我係真係佢嘅 intro，呢首歌嘅開始嘅叮咚叮咚咚咚就。係好細個嘅時候咧，已經係會冇管動，即係一響起嘅時候就嚟啦嗰種感覺，係啦，就冇管動就覺得哇呢首即係感覺就係哇有嘢聽啊，即係有嘢聽啊，即係甚至乎你睇佢嘅表現，睇佢演出嘅音樂一起嘅時候，你就知哇有嘢睇啦，即係我嚟啦嗰種感覺，係啦，所以呢首歌係即係。哇！太勁，所以妹姐嘅演唱會有冇睇過都？妹姐演唱會我都係睇過，都係 DVD。我都係嘅，就係即係有時候你會覺得，哎呀，點解當年我唔大少少有多啲錢去睇演唱會嗰種感覺咧？咁妹姐影響你最深由咩咧？除咗話呢首歌之外，我覺得係佢做人嘅呢一個，佢做人佢點樣去做一個人咯？因為佢係一個真係好敢於去活出自己想要嘅樣出嚟嘅，即係佢嗰個時候佢出嚟嘅時候話又女扮男裝啦，跟住你睇佢嘅造型，好似烈焰紅唇啦呢個造型，佢嘅埃及妖后造型啦，或者係佢嗰個成個即係成個內在美都係鉚釘嗰件啦，係真係太犀利啦！我覺得佢係好敢去突破，同埋佢唔會理任何人講啲乜，佢就係我就係咁，我只係想做翻我想做嘅嘢，我唔需要去符合大家嘅意見啦，係啦，係啦，我就做翻我自己，因為我要俾你哋睇到嘅係我啊嘛，而唔係我要符合你哋去撳低自己。再次多謝你守住 Melody 全場搭唱。你好，我係 Nicholas 翁舒偉，依然都有張宇晨喺度噃。我成日覺得咧，即係我哋馬來西亞人啦，咁其實我哋馬來西亞人咧比較內斂翻少少嘅。咁尤其是你係馬來西亞人去到香港一個咁大嘅環境，因為我哋可能從細都睇嘅一個娛樂圈環境當中，你覺得自己可唔可以做自己咧？而家嘅你，而家嘅我可以，我可以啊。以前一開始嘅時候，可能我會驚住係啦，驚住會驚住咯，同埋會就住，就好似一開始我喺比賽入邊都好啦，即係會唔會大家接受唔到，所以我都會 tone down 好多嘢，我都係 tone down， 不停地 tone down， 直至 tone down 嘅意思係話俾你本來你好想好直接，定係點樣咧？比如話喺唱嘅方面啦，唱嘅歌啦，或者係我嘅表演嘅形式，同埋我嘅衣着啦，我都會一開始嘅時候係好就住嘅，就係不如戴翻副眼鏡啊，即係可能即係俾大家睇到嘅就係好 normal。
即係一個好 normal 嘅一個人。直至到慢慢到後期，我覺得其實影響我好，即係令我可以慢慢越嚟越有自信，同埋咁去做翻自己嘅時候，係因為我啲歌迷。因為我啲歌迷，我真係好錫我啲歌迷，同埋我歌迷呢係話俾我知就係你唔使理人哋講乜嘅，你做翻你自己。所以有時我會 try 一啲啲咁滲出去，俾佢哋感受一下就係會唔會中意呢樣嘢呢？反而當我一滲出去呢樣嘢嘅時候，佢哋反而係尖叫，佢哋係好中意嘅，佢哋係好中意，因為同埋我係會叫佢哋寫信俾我㗎嘛，佢哋會喺個信度話俾我知，哇呢個好好啊，好正啊，就好中意，所以我就原來佢哋接受得到嘅喎，所以我就慢慢對鞋就越着越高啦。就係演唱會嘅時候，我最高嗰對就係5寸高踭鞋，跟住我着5寸高踭鞋出嚟嘅時候呢，反而佢哋係會尖叫，佢哋會擔心，佢會擔心我會唔會跳舞嘅時候會跌親，係啦，但係就係佢哋係會覺得哇好正啊，好正啊！咁樣，因為唔多男仔咁會咁去咁樣玩啊嘛，所以過後我都為咗佢哋唔好擔心。咁我跳舞嘅時候，我而家改翻着平底啦。我諗緊你着高踭鞋嘅時候，你都唔會驚噶嘛，係嘛？唔會驚嘅，因為一定要練嘅。係啊，即係一開始嗰一刻咧，其實係喺屋企日日練咯，日日練，跟住你就會發覺咧做家務好方便嘅，尤其是曬衫嘅時候。有咁高咩？係啊，尤其是曬，唔係因為我掛衫個嘢，嗰條架咧係掛到上天花咁啊！我平時都要即係趌高隻腳或者係擔凳先至容易。結果喺屋企練習着高鞋嘅時候咧，就直接喺我面前就掛到。突然間諗到你係歌手李佳薇都係啦。咁李佳薇佢好難得去到歌手嘅舞台當中，佢曾經都講過，好多年前去嘅時候，即係以為有好多機會，但係結果機會有，慢慢冇啦咁樣。咁我唔係講你冇機會，咁呢樣嘢你會擔心咧？其實都我覺得擔心唔得咁多嘅，因為唔會係每一位歌手都會變成傳奇，唔會每一位歌手都會變天后天王，佢有可能出嚟一首歌過後就冇咗，但係呢啲係我哋必須要去prepare 好自己咯，因為點講呢 life 即係 life goes on，佢唔會因為呢件事情而去停低。咁我好中意做嘅嘢，咁我好中意做歌手，我想要開演唱會，咁我係咪開過先？我係咪做過歌手？我都係出過歌。咁有時候需要自己知道就係，當你冇咗呢件事，但係唔需要去覺得哇好可惜啊，好乜嘢要去令自己唔開心。唔係噶，你已經 achieve 咗呢樣嘢啦。你冇咗呢樣嘢，你大把嘢可以去 achieve。out of 音樂都好，你可以 achieve 好多嘢，你可以去 explore 好多嘢。所以呢個係我而家俾自己嘅一個 mindset。好好啊，呢個心理準備好重要。係啊。But anyway， 我都係希望你越嚟越忙。呢個好重要，越嚟越忙，闖越嚟越大嘅舞台㗎嘛。Thank you。好啦，最後一首歌，想同大家推薦邊首歌咧？同大家推薦我自己嘅歌啊，不如同大家分享呢首歌啊。呢首歌咧，當初寫嘅時候其實係好奇妙嘅，就係其中一個好悶嘅時候咧，我夜晚好夜啦，嗰日大半夜嚟嘅，真係好悶到我冇嘢做咧，我就開咗我架琴，我就開始喺嗰度亂彈啦。咁就彈下就彈咗呢幾個音，就一不停重複，我就覺得呢個音幾好記嘅喎。咁我就嗰一下就開始記低佢，寫低就去 develop 咗成首歌出嚟啦，就將佢變成呢個歌 OK 喎。咁當時我寫詞嘅時候，我就同佢講，呢首歌係喺一個大半夜嘅時候，好悶嘅時候，好孤獨嘅時候寫出嚟嘅。咁佢就話，咁不如就變成獨居的儀式感啦。哇！你而家獨居咩？獨居，即係同我啲公仔算唔算啊？你聽我哋啱又買到一個喎。尋日啊，我睇到你嘅 IG， 好大隻啊！呢個真係好過分啊！佔咗我半張床。你話揾唔到，香港澳門都揾唔到嘛？係咪？結果喺 Malaysia 揾到，我就喺度，我係咪要將佢買落嚟咧？係咪咧？唔小心就個荷包攞咗出嚟，跟住仲喺度諗緊嘅時候，俾咗錢啊！佢俾咗 receipt 我喎。最緊要開心係咪先？係啊，好，唔該晒張健臣 ，thank you。